好 high 啊！大家好，我係鄭君志阿左，我係張國榮哥哥。咦，哥哥，我哋今晚舞台劇獎，我哋兩個打頭陣喎。係啊，仲要做埋司儀同埋頒獎嘉賓添啊！真係好新奇啊！勁啊！但係咧，我就好緊張啊！點解咧？因為我哋嚟緊咧就即將要頒發呢個，我哋今年咧呢個香港舞台劇獎係第一次設立音樂劇類別嘅獎項，係有5個類別㗎。哇！真係等到頸都長啊！冇錯，所以咧今晚咧大家就一齊見證我哋首屆嘅音樂劇類別嘅得獎者誕生啊！咁好啦，勁唔勁啊？我哋唔好再等啦，好唔好啊？咁我哋即刻去揭曉呢一個音樂劇編舞界別嘅。嘅獎項我哋睇下呢個提名片嘅好冇？